呢一年百物騰貴，白米加價1倍，鮮奶加2成，中文報紙同埋火車飛都加5成。通貨膨脹嚴重，市民舉行反加價大會。部分人喺散會之後推倒垃圾桶，縱火嚟到泄憤。加風熾熱嘅部分原因就係國際石油危機。港府又曾經實行燈火管制，限制廣告燈飾只能夠喺6點至到10點半開着。咁我哋咧係有嚟到訪問一位嘅百貨商場嘅老闆歐基先生嘅。就請問你自從呢個燈火管制實行咗之後，你哋嗰個生意係損失咗幾多呢？損失20%度啦。至於珠寶公司嘅影響又點樣呢？我哋訪問一間珠寶公司嘅負責人。佢咁樣啊，我哋即係最緊要咧嗰啲大飾櫃啊嘛。如果佢啲錶咧就影上嚟咧就唔靚啦，變咗損失都好大嘅。日頭咧最好係希望放寬嘅呢個飾櫃嘅燈。喺加價嘅風潮之下，港府成立消費者委員會，監察各種消費品嘅質量同埋價錢，又教育市民消費者權益。70年代，警隊貪污腐化嚴重，九龍副總指揮葛柏被調查貪污嘅時候潛逃英國，激起民憤，促成港督喺呢一年成立獨立於警隊之外嘅廉政公署。呢一年，港府實施抵壘政策，即係將喺邊境拉到嘅內地偷渡客遣送翻去內地。但係偷渡客能夠成功咁進入香港市區，就會收容，並且係獲發身份證嘅。當時香港人對呢個政策有唔同嘅睇法。政府決定咧將嗰啲偷渡嘅人咧就解返出境啊！你嘅睇法係點樣？我認為係啱嘅，因為香港已經太多人太逼㗎啦。同埋好多人嚟到咧都唔係好即係用心做嘢嘅，有時有啲人咧就走咗去做啲唔好嘅嘢做飛仔啊嗰啲。偷渡出嚟，你同夾翻返去，呢啲可能乜嘢嘅？咁人道上嚟講咧就唔講唔多。因為咧香港嘅人口又多啦，同時工作咧又唔夠香港人做。如果去大陸嚟咗啦，變到我哋香港本地嘅人都唔夠住，亦唔夠工作做，變咧增加咗我哋香港嘅人變咗失業多啦。100年前嘅九龍城寨係一個人煙稀少嘅地方，九龍城寨嘅城門係老百姓經常出入嘅地方。今日九龍城寨呢塊2畝半嘅土地已經有2萬幾人居住。由於佢嘅特殊地位，成為一個3不管嘅地帶。城寨欠缺衛生設備，居民嘅生活環境相當差。2位英國嘅貴族喺上議院話：城寨係人類嘅大悲劇。佢哋希望隨住中英關係嘅改善，喺唔影響中國主權嘅原則，同北京方面取得協議，從而幫助香港政府恰當咁管理城寨。70年代好流行包伙食㗎，呢一年政府宣布取締包伙食行業。喺中環商業區呢種情景已經成為歷史回憶啦。呢一年發生一宗觸目嘅挾持人質事件。一個劫匪喺旺角寶生銀行同警方對峙18個鐘頭，最後銀行職員合力制服匪徒。紙盒藏屍案係70年代轟動一時嘅大案。歐陽炳強被控謀殺一個少女，並且係將屍體用紙盒載住放喺跑馬地嘅黃泥涌道。佢被判死刑，後來獲得港督特赦，改判終身監禁。喺2002年已經出獄。呢次係警方第一次用科學鑑證嚟破案。負責調查嘅就係當時有名嘅光頭神探總督察貝雅。歐陽炳強同佢嘅家人一直都係宣稱被冤枉㗎。警方搞我㗎，當埋你收買嗰兩個女證人，我係真係冇。中環美利道嘅多層停車場大廈喺74年啱啱落成嘅時候，曾經經常鬧鬼。運輸署辦公室人心惶惶，政府部門搞到要請高僧嚟到做法事，都算係罕有啦。咁喺今日嘅驅除呢個所謂鬼嘅工作係點樣嘅咧？其實咧就唔係點樣驅除嘅，我哋就係安撫嗰啲鬼魂。咁同時呢，就係一個嗰啲高僧咧嚇，係由呢個香港佛教聯會咧派出嚟嘅。佢哋咧仲係替嗰啲喺運輸署以前呢係譬如喪命啊、喪生啊咁樣之類咧，佢哋都係安撫佢哋嘅鬼魂嘅。以你本人嚟講，你相唔相信啊？你哋運輸署係有鬼嘅出現呢？
呢啲好難講，因為呢啲個確係有一啲同事呢係聽到啲咁嘅怪聲，同埋遇到啲咁嘅情形呢。咁我亦都冇一個證據證明係冇，亦都冇證據證明話有嘅。覺得好唔對啦，佢因為咧佢只係識得加價，又唔識得改善服務啊！佢從來都係加價之後咧，反為而且因為乘客減少咗咧，仲要減埋啲船期，咁令到啲搭客好唔方便啊！